30萬竟然可以買到中山第一條地鐵上蓋嘅物業，你有冇聽錯啊？冇聽錯，冇錯啦，就係我身後嘅富源108天譽項目啦。而家開發商劈價，只需要總價30萬就可以買到啦，真係㗎！嗱，我哋嘅地鐵口就距離我哋項目100米嘅咋，呢度就係我哋地鐵口嘅一個出口啦。同埋我哋後邊綠色擋板就係我哋未來嘅一個商業綜合體雙子塔，亦都係呢度地標項目嚟㗎。咁靚嘅一個 location， 咁我哋而家去翻我哋Coco City 啦，同埋我哋一個富日城同埋 Sam's Club 都只需要5分鐘嘅。樓下就我哋直通大巴翻香港深圳，只需要1個鐘到個半鐘就搞掂啦。咁靚嘅單位係咪非常之想去睇下呢？上去我哋樣板房一齊參觀下。而家就嚟到我哋一個30萬單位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首先我哋可以享受到咩呢？同對面天園一樣，Barbary設計嘅一個園林啦。對面係我哋中山嘅超級富豪居住㗎，我哋可以同佢享受同一個園林，係咪非常之正呢？仲有我哋一個4.5米嘅一個中空廳啊，有啲似我哋一個小型別墅啦。我哋呢度麻雀雖小啊，但五臟俱全㗎。呢邊嘅話可以做到我哋嘅長者房啦，同埋我哋成個廳嘅話亦都係唔細㗎。嗰邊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同埋一個廚房嘅設計啦。再睇翻我哋嗰個廁所，亦都係幫你做咗乾濕分離啊，非常之靚仔啦。咁我哋再去睇下我哋一個休息區啦。嚟到我哋一個休息區啦，首先呢邊嘅話係我哋一個兒童房啦，都係可以做一個客房嘅，絕對非常之闊落啦，擺到我哋一個1.5米床同埋一個衣櫃㗎啦。呢邊就係我哋專櫃嘅一個主人房啦，帶埋我哋一個主人房嘅洗手間㗎，攝影師可以俾大家睇下。同埋我哋呢邊有一個好大嘅採光窗，亦都可以望到我哋一個Barbary嘅設計㗎。咁而家跟阿 Sam 買樓有啲咩優惠呢？首先我哋會贈送你3年嘅一個物業管理費啦，同埋同開發商嗰邊傾下，幫你將個物業費打6折㗎。即係換言之，每個月物業管理費可以慳到100幾蚊㗎。同埋我哋可以專車接送你過嚟中山呢邊睇樓㗎。咁如果你中意阿 Sam 嘅視頻咧，就不妨俾個 like 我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